日日都係靠碌卡當收入嘅，咁啊日本政府個盈餘咪好大咯，啱唔啱啊？即係永遠，如果日本政府係行呢一套嘅，永遠係不斷係無上限咁發債、無上限咁盈餘嘅，其實你全部都係 O.D. 嚟啫嘛，全部都係透支嚟噶嘛，大佬，必咁搞邊係得啊？呃自己就得啫，係嘛？即係你如果係成立一間公司嘅，喂，你間公司都冇錢賺嘅，不斷向人哋借錢就當收入，呃自己嘅啫。咁你啲錢要還噶嘛，大佬，係嘛？即係如果你作為一間公司嘅負責人，係嘛？你冇理由永遠你收入係靠一個正數噶嘛？你講一個負數，你用一個永遠去碌卡翻嚟，就係當即係好似而家上市公司咁。上市公司如果你係永遠係去借貸係當收入嘅，喂，咁你條數咪好靚仔，係嘛？即係好簡單啦。譬如我間公司係蝕錢嘅，我不斷借好多錢翻嚟做靚盤數，跟住做靚盤數之後，我又去銀行嗰度借錢。喂，咁你唔使經營公司㗎啦，你咪不斷借錢入帳，入完帳之後，你盤數係綠色嘅，跟住你再去銀行嗰度借錢，借完錢翻嚟你又係當綠色嘅，咁最收尾你啲錢係要還㗎嘛，老細，啱唔啱啊？你借完錢翻嚟，你盤數係綠色不特止，你仲要交稅喎，大佬，係嘛？你香港係16.5啊，交稅係咪先？喂，你本身間公司冇錢賺，借完錢翻嚟又要俾利息，又要俾稅。喂，你可以長時間咁樣做嘅咩？即係你呢個好簡單嘅概念嚟啫嘛，係咪先？係嘛？所以咧，即係我想話俾大家聽咧，美國啊都39萬億國債啦，大佬，係嘛？咁佢點樣還啊？佢咪靠佢嗰啲軍事力量，佢咪靠佢嗰啲有恃無懼嗰啲軍事力量去恐嚇咯，唔使還噶啦，佢咪靠啲虛擬貨幣咯，係嘛？你又做美國佬嗰套啊，陳茂波，冇理由噶嘛。所以咧，中國香港係一個福地嚟啫，好坦白，邊個做財政司其實都唔重要噶，係嘛？你求其喺 AI 嗰度問就得啦，你點做？你問 AI 都搞掂啦，係咪先？啊，你做立法會議員仲容易做啊，唔好咁多爹，你翻嚟坐就得噶啦，啊，最緊要咧就個乖仔啊，跟住咧嗰啲友咧就喺度乘機咧就幫自己攞藉口，哎呀主旋律啊，哎呀唔好咁多爹啊，我哋要乖啊，咁係你哋自己講啫。大佬，阿爺唔係咁諗噶嘛，大佬，你唔好成日曲解人哋意見先得㗎，係嘛？阿爺唔嗌你唔好做35+啫，大佬，係嘛？即係冇嗌你乜都唔出聲嘛。你而家香港幾大鑊啊？喂，啱啱發生。